大家好，我個名叫做 Paula，咁咧我就住喺法國西部一個地區嚟 Brittany 入面嘅一個小鎮。咁我呢個department咧叫做 Côte d'Amont，就喺法國西部嘅。咁我咧今日咧就係父親節，咁我哋就好少出嚟食嘢嘅，但係我決定咧心血來潮，就帶我個女同埋我丈夫嚟食一餐。咁就心血來潮諗住拍啲 video 俾大家睇喎，突然之間食飯，咁咧就想睇下呢度嘅食物啦，睇下呢度周圍嘅環境啦，亦都希望將來有機會咧可以拍一啲呢個附近嘅風景介紹大家或者嚟玩啊。咁咧嗱，今日就係父親節，咁就係帶呢個人出嚟慶祝一下。咁就 Happy Father's Day！ 我都唔知道佢講緊乜嘅大家，所以你哋唔使理佢，因為我都聽唔明佢喺度講緊乜，佢喺度口齒不清嘅佢。我哋今日買咗呢個 fish and chips， 生魚薯條啦。咁我先生呢個咧就係一個軟紅個薯條同埋沙律。咁我就同我個女一齊 share 啦。佢好攰，因為尋晚開 party 開到啲嘢。各位而家即係甜品嘅時間啦，呢個咧就係一個甜果雪糕，呢個咧就係一個梨嘅雪糕嚟嘅，呢個咧就係士多啤梨雪糕。香港咧係artisanal，即係人手做嘅，唔係機器做嘅。呢個梨味嘅雪糕原來真係好好食嘅，真係用真梨渣食，食到啲梨肉喺入邊嘅。我哋咧啱啱食完嘢咧，咁餐廳隔離咧就有一個海灘嘅，大家睇下啦。咁我哋而家就係嚟海灘咯喎。唔記得同大家講呢個地方叫做卑尼克，卑尼係呢度一個遊客區嘅地方，距離我屋企咧就40分鐘。咁咧，我想話俾大家聽，呢度啲海灘咧，同其他地方啲海灘有啲唔同嘅喎。法國西岸嗱，大家睇下啲石頭嘅顏色咧係黑色嘅喎，跟住上面就生咗啲黃色嘅青苔嘅咁嘅嘢。咁咧地下咧，呢度啲海灘係好多海草嘅海帶之類嗰啲嘢，同埋咧會有好多貝殼嘅喺度。有陣時揾到好啲多蜆殼類嘅生物啦，周圍都係貝殼啦。石頭上面都生咗好多唔同嘅蜆殼類嘅生物，我都唔知呢啲叫做乜嘢啦，老實講。咁啊，周圍都係呢個貝殼嘅咁嘅嘢啦。有一個咁靚嘅雕刻嘅藝術品，原來呢一條係一條路線，可以通上山頂睇翻下邊嗰個沙灘嘅海景同埋嗰個燈塔嘅海景。咁我哋而家行上去睇下因為呢度通地都係狗屎嘅，發覺唔係通地唔係狗屎咧，就係嗰啲野狗。各位觀眾睇下，原來呢度咧嗰塊牆咧，頭先上去嗰個山頂上面睇風景呢個景咧，嗰埲牆有呢啲咁嘅窿，種咗啲花喺入邊幾靚。咁佢就係喺個石嗰度，應該係掘啲窿，種全部有啲花咁樣堆出嚟，又可以裝飾到牆嘅。哇！啲水好清喎，大家咧呢個咧睇下啲船咧喺水上邊，其實咧好多時一潮退嘅時候咧，就會見到啲船咧喺啲沙上邊噶啦，
就全部喺陸地上浸住，不過潮水都退到好遠好遠，咁啊啲船就全部泊咗喺沙上面，咁而家就潮漲，咁就會喺水上面浮住。如果有機會就拍潮退嘅時候就拍俾大家睇啦，希望將來有機會。終於咧行到嚟第二個沙灘啦，由第一個沙灘，咁呢第二個沙灘就係呢邊咧有一個公眾嘅兒童遊樂場嘅。我個女咧就諗咗好多年去玩，但係咧我想嗰度玩之前咧就show 啲嘢俾大家睇，因為呢度咧後面有幾個天然泳池嘅，佢係有水嘅一個泳池俾人去游水嘅。我哋而家去睇下。我頭先咧想同大家講嘅咧，就係由第一個沙灘行嚟第二個沙灘咧。我帶住一個4歲嘅細路女咧，同埋後邊一個喺度拍嘢嘅人咧，我老公都係用咗10零分鐘嘅啫。如果你哋淨係帶人啊，都應該好唔使咁耐，好快就行到嚟嘅，就好容易行嘅。亦都好多老人家都係咁樣喺度行嚟行去嘅。除咗一陣間會帶大家去一個公眾嘅兒童遊樂場之外咧，而家其實喺沙灘上面咧，夏天咧有1-2個月時間度咧，佢哋會有啲私人嘅人咧會擺呢啲咁嘅機動遊戲喺度，係要俾錢嘅，就係呢啲。呢個咧係一個呢個沙灘咧原來係俾一個傷殘人士都可以嚟嘅，佢整咗呢個地氈咧係方便呢啲輪椅可以推落去近啲嗰個沙灘嗰度嘅。各位觀眾，我哋終於嚟到呢一個公眾免費嘅兒童遊樂園啦，喺海灘上面嘅。咁大家又可以玩，又可以睇海景。睇下我個女已經可以喺度玩緊啦。呢兩個海灘咧就已經完成啦，咁個旅遊玩完啦，咁希望大家中意今日俾大家睇到嘅我哋去嘅餐廳啊、行嘅海灘啊、小山嘅小徑啊，今次係我自己第一次做 video，如果做得唔好咧，或者有好多地方大家覺得係錯咗或者唔好睇咧，請多多包涵體諒。如果大家仲要希望大家能夠支持啦 ，like and subscribe， 希望可以更大嘅空間進步，去拍多啲睇嘢介紹俾大家啦。